題目話，我哋有首校歌要俾學生上網 download 嚟聽，咁啊擺得上網嘅咧，我哋要求聽住啦，擺得上網嘅咧，我哋希望咧就係個檔啊唔好太大。點解嘅？太大你咪 download 耐咯。咁所以咧，一定有啲壓縮檔㗎啦，壓縮格式嘅，咁所有壓縮格式咧，而家常見嘅就係 MP3 啦。WMA 啦 ，WMA 咧其實類似 MP3 嘅，不過係 Microsoft 自己佢自己嘅一種格式嚟嘅。一陣睇翻勁好笑。我而家唔覺得有啲同學咧，佢係聽緊我講嘢喎，係咪學緊嘢咧？你而家唔識都算啦，你冇下一次都唔識啦。我解釋埋啦 ，MP3 同埋 WMA 兩種都係叫做壓縮咗嘅格式。咁所以壓縮咗嘅咧，即係咩咧？因為我哋平時嘅，譬如話就咁買咗 CD 音樂 CD 翻嚟，你就咁用 Windows Media Player， 你去將佢揭除出嚟嘅喎。但係揭除咗之後咧，你可以選擇唔同格式。結果咧選擇一種叫做 WAV 嘅格式咧。咁就係冇壓縮嘅，你會發覺嗰首歌就好大嘅，幾十 M 一首。歌嚟，好大。幾十 M 啦？咩歌咧？嗰首啊？幾廿 M？我頭先話有同學咧唔明，佢問我係好事，但係我覺得你頭先嘅問題好唔應該。勁快啊！佢竟然問我咩歌啊？幾廿咩？你係咪聽緊我講㗎？一班裏邊有幾個咁嘅學生我都唔掂啊！我預期你哋而家係專心聽我講嘢嘅，你哋就喺度亂咁噏。係我講得唔清楚啊，定係點啊？係咪我講得唔清楚啊？陳家俊，點解頭先嗰首歌會記入咩啊？點解咁大啊？因為未壓縮嘅。係啦，我頭先話因為未壓縮咯。因為未壓。點解同學會聽唔到嘅咧？勁勁喎！未壓縮咪大咯。關咩歌事啊？係咪好聽啲啊？有啲人覺得好聽啲嘅。清啲啊嘛。你話嘅，你話壓縮咗之後冇咁好喎。係啊，係啊。嗱，呢個同學雖然我頭先都話過，你頭先鬧佢，但係咧佢記得好多我講。